整個雞翼同埋菠蘿一個一串，咁係一個兩公婆嘅檔口嚟㗎，咁係炭爐燒嘅，即係點即燒啊！呢度啲酒鬼咧係超旺㗎，咁啲檔主咧會喺後邊呢度放啲台凳㗎，成條街咧都係呢個煙霧瀰漫嘅狀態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食大排檔啦，真係好有氣氛啊！就呢度出品咧份量係偏大㗎，4個餸我2個人食咧係食唔晒啊，好飽啊！建議2樣嚟食3個菜就夠㗎啦。食得飽之餘咧，唔會浪費啊嘛。咁樣人均圍到50蚊就夠㗎啦。咁佢呢度菜式咧，定價由28蚊到40蚊嘅咋，價格真係好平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帶大家去一條有好多大排檔同埋酒鬼嘅食街啊！Go go go！呢度係廣州地鐵8號線或者係廣佛線嘅沙苑站 B 出口。呢間就係樂豐廣場啦，係附近最大嘅商場啊。裡面咧係有好多餐廳㗎。而呢個方向行落去右轉就係寶業路啦。我哋咧就詳細拍過一期啦，改造之後嘅寶業坊，成個商場咁太企理啦，已經冇咗以前大排檔嘅感覺咯。今日就帶大家去學董大橋底嘅大排檔食街啊！我哋咧就向另外一個方向行。呢個方向呢度咧係有好大嘅一座京東摩嘅。京東摩咧主要就係賣京東嘅產品啦。最多嘅梗係佢嘅電器啦，咁有好多優惠咧，係要嚟到呢度先有㗎。我哋沿住呢個方向行啦，Go Go Go！行到呢個位置就會見到昌江立交㗎啦。咁喺前面右轉就係學董橋㗎啦。咁我哋行緊嘅呢條路咧叫做工業大道北。咁我哋咧係要沿住呢個方向行落去，之後咧就右轉。大家認住呢個路口，我哋係未右轉㗎，要先過馬路，往呢個方向行。過完馬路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呢一座 TIT 文創園嘅啦。咁佢門口咧係會寫科創園嘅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嘢啦，隨得佢啦。咁入邊咧係有唔少嘅食肆嘅。佢呢度嘅屋頂天台咧係有一間清心傳統炭爐羊肉煲㗎。咁呢間咧就係分店，都好出名㗎。不過我覺得味道就麻麻地咯，而且有啲貴啊，200蚊一斤羊腩喎，而且係有好多骨嘅。最大嘅特色咪就係用炭爐咯。介紹完呢個 TIT， 我哋就繼續行落去啊，沿住呢個方向行啊。呢度就係工業大道同昌江路嘅交界啦。我哋右轉行昌江西路嘅呢個方向。不過呢，我哋就先過對面馬路啊。行對面馬路呢就會方便啲嘅，因為係一大座嘅立交橋啊，所以車係非常之多嘅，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，好繁忙㗎。有好多電雞添啊！沿住呢個橋底揾嘢食係咪好過癮啊？上面呢條就係學董大橋啦，我哋要去嘅食街呢，就喺學董大橋底啊。咁我哋繼續行過去啊。呢邊係有好多大排檔㗎，咁有幾間呢係我食過嘅大排檔，咁就可以介紹一下啦。間間都好熱鬧啊，非常之多人，成條街都人啊。例如呢間啦，和風私廚。佢嘅燒烤唔錯㗎，不過好似大家都唔係太中意食燒烤咯，所以今次就唔食啦。佢依家咧係有賣羊肉煲㗎。呢間啦我都食過㗎，黃記湛江雞海鮮餐廳，佢嘅白切雞咧都幾好㗎，高壓煲煮嘅生蠔都好受歡迎㗎。間間都好多人啊，而且咧可以玩骰盅㗎喎，夠晒大排檔感覺啦！全部啲台咧係可以咁擺出嚟㗎，咪估唔到一個天橋底下邊咁多食肆咧，仲有咁多嘅酒鬼檔，真係好熱鬧啊！而旁邊嘅呢間妙興海鮮餐廳咧，就已經開咗20幾年㗎啦，而且可能係全廣州最平嘅大排檔啊，平到好離譜㗎！全部菜式都係賣20幾蚊到40蚊之間嘅咋。食大排檔之前呢，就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呢邊嘅酒鬼檔先啦。呢邊呢就有好多嘅酒鬼啊，不過就有少少危險咯，因為佢係擺喺馬路邊嘅。呢條路係真係通車㗎，而且通嘅呢係4個轆嘅車啊。咁有啲咩食呢？真係各種各樣咩都有啊。仲有呢，依家先至開部車過嚟開檔㗎咋。呢個係做泰式海鮮湯㗎，咁仲有做啲烤串㗎。好多人呢揸住部電雞過嚟落單嘅，咁啊落完單就車走翻屋企食就得啦。佔咗1/3條路㗎啦。咁睇翻呢邊啦，有茶飲店啦，濕辣牛肉，仲有嗰啲係開部車出嚟做茶飲檔嘅。咁後邊咧就開咗台，都有位坐住食嘅。燒烤檔、檸檬茶、生蠔檔，喺酒鬼度落咗單咧，其實咧你喺對面大排檔食飯嘅話係可以送過去。呢大排檔咧係唔會收你嗰個外帶費嘅，有個位有阿姐頭一齊食埋都幾和味㗎。燒鴨粉啦，好大個爐喺度啊！雖然寫咧係燒鴨，不過多隻係雞嚟嘅。
臭豆腐、金湯扣肉，唔同地方嘅特色小食啊。南寧老友粉、紅燒乳鴿。紅燒乳鴿呢，起碼有個頭嘅，有時咧有啲冇頭嘅乳鴿咧賣到好平噶，嗰啲係攞雞仔當乳鴿嘅。咁可以睇睇邊個走鬼檔多人食嘅就幫襯咯，起碼安全少少啦。好多嘅燒烤檔啊，茶檔好努力咁沖緊佢啲檸檬茶，加6蚊就可以升超大杯啊！呢間燒烤檔咧係好出名嘅，有間燒烤檔啊，咁做海鮮牛肉㗎。啲貨咧係咁樣擺住，個賣相係真係好得喎，好少燒烤檔會拎啲咁勁嘅貨出嚟嘅喎。呢羅氏蝦係真係大喎，螺啊、生蠔、雞中翼啊、肉啊、三文魚頭都有添喎。加上啲肉咧係比較新鮮嘅，因為佢下邊係鋪咗冰嘅，而且冰同埋食物之間咧係有膜隔開嘅，所以都 OK 衞生㗎，感覺就幾好下啦。咁近啲佢咁出名啦，原來食材咁有料到嘅，咁係一個兩公婆嘅檔口嚟㗎。整個雞翼同埋菠蘿一個一串，今日幾錢㗎4蚊、9蚊、13一個。？OK，使咗13蚊，買咗一串雞翼同埋菠蘿。雞翼依家咧好多地方都整得唔好食㗎，等我試一試吹得咁勁嘅燒烤檔出品得唔得啦？咁係炭爐燒嘅，即點即燒啊，就係要等咯，同埋個環境真係非常之原生態。靚仔嗰個係140嘅。咁佢仲有好多好勁嘅貨嘅，嗰個生蠔真係好大隻，羅氏蝦都好勁，仲有三文魚頭。燒烤檔咧係呢度最多嘅鋪頭咯，競爭應該係最大嘅。咁佢都撈到咁有人氣，應該有翻咁上下手勢嘅。呢度啲酒鬼咧係超旺㗎，咁啲檔主咧會喺後邊呢度放啲台凳㗎，不過台凳嘅數量咧係比較少㗎，所以如果諗住喺呢啲酒鬼度食嘅話咧，就真係要爭凳仔啦。因為唔係好似我之前話嘅，你可以喺對面啲大排檔食，然之後叫啲店主送過去。啲大排檔咧唔會收你外帶費㗎。睇煙霧瀰漫緊個橋底啊，幾咁熱鬧先得㗎。烤菠蘿，菠蘿咧比較快熟，所以最先係攞到佢啊。咁樣滲咗好多嘅調味料落去嘅大塊菠蘿，一串咧係有3嚿㗎，大串㗎，好少見燒烤檔烤菠蘿咯。試一試，哇！甜、酸、辣，3味齊晒，好特別，但係又 OK 喎，個平衡點又揸得幾好喎，幾過癮喎。烤個菠蘿梗係會軟軟地㗎啦，但係唔差嘅，佢又唔酸牙，而且冇嗰種菠蘿嗰種辣味啊，唔會搞到你條脷唔舒服㗎，係 OK 嘅，幾特別。仲放咗少少孜然添啊，即係除咗甜酸辣之外，仲有孜然味嘅，好得意嘅一個烤菠蘿，有興趣可以試一試，唔難食嘅 OK 嘅，好特別。而且酸酸甜甜辣辣咁樣幾開胃，好多汁㗎，好似自己係菠蘿榨汁嘅咁樣，一食咗佢之後，啪榨好多汁出嚟，但係個汁咧就好複雜嘅味道啦。烤雞中翼一份咧係2隻嘅，上面撒咗好多嘅白芝麻，滲咗好多嘅香料。雞翼咧就烤到有少少窿位㗎啦，好正宗嘅街邊燒雞翼啊！唔知棍仔上面都係有啲窿嘅，聞落去咧就好香啦。唔知味道點樣咧？好熱啊！哇，熱死我啦！哇，但好香喎！有種雖然唔係好健康，但係佢真係好香，係年輕嘅味道啊！炭爐味好重，好好味。上面芝麻咧都好香，佢滲咗呢調味料啊，重得嚟咧又可以突顯到雞肉嗰個鮮味喎，又幾好味喎。入邊肉咧係好有彈性嘅，外邊陣皮咧係烤到少少脆嘅啦，好難得食到咁好食嘅燒雞翼啊！咁我食到入邊咧都冇雪味啦，繼續食落去。落咗蜜糖同埋孜然嚟調味嘅，咁做嘅咧就唔係正宗嘅粵式燒雞翼咯。佢唯一問題咧係燒得太過熟啦，所以入邊嘅肉咧就有少少鹹，不過咧就冇雪味嘅，都幾有滋味啊，唔差。食完呢間我哋睇睇仲有啲咩檔口啊，隔離呢個都係燒烤檔，都好多人點佢嘅，不過做嘅品類咧就比較常見咯。咁仲有一個普寧腸粉啊，呢啲就叫櫃桶啦，因為咧好似櫃桶咁樣抽出嚟再塞翻入去嘅。揀嘅口味都幾多，價格嘅話咧由7蚊雞到10幾蚊就得啦。呢間 pizza 都好出名㗎，咁喺部車仔度開檔嘅，落單佢就開始整㗎啦，都幾過癮㗎。幾位小姐姐操作，係呢度比較受歡迎嘅鋪頭嚟㗎。啲架餐好齊全㗎，仲打晒燈咁樣添啊！全部都係後生仔出嚟擺嘅檔。價格嘅話咧就由10幾蚊到大個嘅 pizza 30幾蚊啦，都好豐儉由人啦。中意食嘅話咧可以入群嘅，提前預訂亦都可以提前知道去邊度擺檔啊！話晒走鬼嚟㗎嘛，會走㗎。
連條街都係走鬼檔㗎，唔單止左邊有，右邊都係有㗎。廣式茶點點心都可以喺走鬼檔度食到喎。有啲咩蒸咧？蒸排骨啦，蒸燒賣啦，蒸鳳爪啊，8蚊雞一籠嘅。除咗點心檔之外，仲有茶檔啊，食飽嘢梗係要飲嘢㗎啦。但係真係有啲牙煙，就喺馬路兩邊。生蠔檔燒烤唔少得嘅品類啊，全部咁提前擺定出嚟㗎嘛。解定凍，就算新鮮都變唔新鮮啦。烤串1蚊一串咋，濕辣牛肉2蚊雞一串，煎餅果子，咩嘢食種類都齊啊！好熱鬧嘅一條街，成條街咧都係呢個煙霧瀰漫嘅狀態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食大排檔啦，真係好有氣氛啊！就係呢間啦，妙興海鮮飯店啊。坐好咗就睇一睇菜單啦。大排檔嘅菜單咧就係咁簡單嘅咋。首先睇個廚師推介啊，有蒸魚頭、炒大腸、滑蛋、豬脷、蒸雞、煎釀尖椒、美嘅蝦、小炒王、炒鵝雜、炸雲吞、爆珠江紅燒鯇魚、南乳炒牛片25蚊一例嘅咋。就咁睇就知啦，大排檔應該有嘅菜式咧，佢都係有㗎。仲有煲仔菜啊，唔少嘅鐵板菜添。價格嘅話由20幾蚊到40幾蚊嘅咋，怪唔知吸引咗咁多人過嚟幫襯啦。除咗呢葉之外咧，仲有另外一葉嘅喎。呢邊咧就有啲涼菜啦，老鵝掌翼啦、雜菇牛肉啊、炆豬手、紅燒肉、炒花肉、大腸頭、雞中翼、炒雞雜，哇！聽起身都覺得流口水啦。仲有啲辣菜嘅喎，一啲蒸嘅菜式啦，有豉汁蒸排骨啦、蝦米蒸水蛋啦、蒸鯇魚啊、蒸肉餅、蒸肉丸、蒸魚頭、蒸鉗魚，好家常菜喎。咁仲有啲湯可以飲下添啊，一樣都係咁平嘅咋，20幾蚊到40蚊嘅咋。咁我哋仔細睇睇嘅主食啊，最平咧係一個炒齋河啊，15蚊一例，仲有好多可以揀㗎。肉炒咧都係20幾蚊嘅咋，最貴咧係田雞粥同埋個豬雜粥啊，38蚊。仲有啲啤酒可以飲下㗎，真係好大排檔氣息啊！咁我哋睇完咗菜單就去落單啦。有一半係室內嘅，呢個咧就係就餐環境啦。室外嘅話就好有大排檔感覺啦。咁係呢種台啊，然之後膠凳，好多人㗎啦，依家先6點半啊。鐵板先有，最先上嚟係佢啊，只需要40蚊嘅咋。咁上面咧滲咗好多嘅芫茜啊，我哋睇睇呢個魷魚啊，呢就佢魷魚啦。咁有魷魚鬚，有魷魚頭，即係成隻魷魚嚟嘅喎，而且咧係攣起身嘅。調味咧就用咗青椒啦，同埋洋葱嘅，仲有呢啲蒜頭啊，聞落去就幾香下。這是出品點樣？這是佢嘅魷魚啊，切得真係好大一嚿嘅，咁樣攣起身嘅。口感夠爽啊！個調味都可以啊，唔會太過辣嘅喎，OK 喎，而且幾有鐵板 feel 啊，唔錯啊，唔太過油嘅，口感都幾清爽㗎。個魷魚味都幾香濃，口感又夠脆，40蚊抵食喎。呢個魷魚係冇咩問題啊，口感爽口彈牙，而且咧佢唔會用好濃嘅汁啊冚咗魷魚嘅鮮味，佢呢個係食得出有鮮味㗎，仲要好明顯係冇蒜味嘅喎，我覺得呢個魷魚真係冇問題喎，OK 好食㗎。佢俾嘅魷魚咧係好多㗎，好抵食㗎，每一嚿咧都係咁大咁厚嘅魷魚嚟㗎，唔係話攞好多洋葱墊高嗰啲啊，係真材實料，好多食得到㗎。不過鐵板菜咧就一定要趁熱食，凍咗之後咧下邊個醬汁就會咁樣結埋一嚿嘅，口感咧就會變得比較油，味道亦都會顯得比較重嘅。新鮮食嗰時咧就會輕盈一啲，冇咁難受。但係佢呢個調味咧都唔過分啦，冇咩味精感覺啊，或者係有啲差嘅嘢喺入邊，都可以㗎，食落去係舒服㗎。紅葱頭骨38蚊，都係新鮮滾熱辣上嚟嘅，聞上去就非常之香㗎。咁啲骨咧係先炸過，再咁樣焗㗎，滲咗好多葱花喺面㗎。咁睇睇呢骨啦，不過真係大排檔環境有啲嘈啊嚇。果粉唔厚喎，就咁睇上去，而且咧冇咩窿邊位喎，都幾吸引。嗰種骨排嗰種細骨嘅咋，就係個香味咧就好吸引人啦，真係都算幾大嚿㗎啦，先38蚊啫喎。果粉真係唔厚喎，食落去外邊好脆啊，入邊又夠 juicy 好多汁，一咬咧就爆開，啲肉咧係有彈性㗎，好食喎！38蚊呢個大排檔嘅出品，好滿意喎，係幾有滋味喎，即係環境差啲，不過咧就好貼地氣。佢調味幾好啊，甜鹹味嘅，少少啲嘅甜，少少啲嘅鹹。果粉咧係真係好薄㗎，唔會好似出邊好多店咁樣一大嚿粉食落好似食粉一樣。佢咧食落去真係啖啖肉彈牙嘅，不過咧食到賴近骨嗰度啊，會有少少覺得有蒜味㗎。
但係其實美國唔敏感嘅人咧，根本就食唔出呢啲蒜味嘅，就嗰少少咯。呢個價錢我原諒佢嘅，抵食。而且骨頭咧唔係好大嚿嗰啲嚟㗎，佢全部都係呢種細骨或者係軟骨嚟㗎咋，都幾多肉食㗎喎。食到手睇到咧係有啲衝動㗎。腐乳炒通菜23蚊，23蚊有咁大盤腐乳炒通菜，佢都幾成本價喎。睇睇呢個通菜啊，嗱呢啲就叫通菜啦。生嗰陣時咧係通窿嘅，所以就叫通菜啦。同腐乳咧係非常之搭㗎。除咗腐乳醬之外咧，仲落咗啲紅椒㗎，所以顏色咧好靚，仲多咗啲蒜蓉添。聞上去咧就好香啦，聞到我都餓咗啦，好香嘅腐乳味啊！得喎個味，個味真係 OK 喎。個腐乳味好明顯喎，入口咧會有少少嗰種腐乳咧，其實佢係一磚磚嘅，佢其實你搓碎咗之後咧，會有少少嗰種沙沙地嘅口感，佢係有嗰種口感啊，同埋有少少辣味喺度㗎，好醒胃啊，好香啊 ，OK 喎，而且個通菜咧係脆口㗎，冇乜大嘅問題，23蚊抵食。暫時試咗幾個菜啊，都冇咩嚴重嘅問題㗎，我覺得係抵食嘅大排檔，怪唔知吸引咁多街坊嚟食啦，係有道理嘅。不過你話會唔會飛條龍出嚟咁美味咧？咁梗係，但係對得住價錢，絕對係超值嘅。蒜香雞中翼38蚊，一份咧係有12隻嘅喎，每隻雞翼咧都幾大下㗎，嗱幾長㗎。咁咧佢呢種蒜香做法咧係會將外邊整到非常之乾水㗎啦，係真係乾水，見到雞皮嗰個紋路喺度㗎啦，連骨都乾埋嘅，唔係滴晒油嗰種嚟㗎，真係好乾爽㗎。圍到3蚊一隻，呢個價用嘅咧就肯定係凍嘅雞翼啦，就睇佢凍到咩程度咯。聞到有香味嘅味道嘅話，就真係試咗先知啦，試一試味道啦。入邊都有汁㗎喎。雖然雞翼咧睇上去咁大隻，啖啖又好似好正咁啊，但係因為佢調味比較淡啊，個蒜香味係有嘅，但係唔係好濃嗰種啊。喺調味比較淡嘅情況下咧，其實就好容易關注到佢嗰個食材嘅問題啦。咁佢用嘅係凍嘅雞翼，多多少少都有少少雪味㗎，調味淡咧係完全冚唔到啊，所以會覺得呢個蒜味有少少明顯。佢其實係想做外邊脆嘅效果啊，但係其實佢有啲地方咧已經係脆嘅啦，但係有啲地方咧就係軟嘅。因為佢冇裹好厚嘅粉啊，所以咬落去咧係唔會有炸雞翼嗰種嗦嗦聲嘅口感㗎。外邊係有少少咁多嘅脆㗎，入邊咧係比較軟嘅肉，唔夠有彈性㗎。相對嚟講咧，我覺得嗰個焗骨咧會更加抵食一啲嘅，一樣都係咁多嘅肉。最正都係呢個鐵板魷魚啊，因為佢啲肉咧真係好彈牙，好食啊，個味道又好喎，好有啲大排檔感覺啊，真係好啱叫翻2支啤酒慢慢嚼啊！5蚊一支嘅珠江菠蘿啤啊，同以前一樣啊，好大支啊！既然你食大排檔咁好 feel， 梗係要啤一啤佢啊，整翻個廣州特產珠江菠蘿啤啊，同以前一樣啊，都係珠江㗎。呢個咧係冇酒精嘅。食飽埋單4個餸2個人嚟食咧，係食咗146蚊㗎，好飽啊！呢度出品咧份量係偏大㗎，4個餸我2個人食咧係食唔晒啊，好飽啊！太多肉啦，好滿足啊，非常之飽。而家係要扶牆先行得喐嘅程度啊，等我消化消化。建議2個人嚟食3個菜就夠㗎啦，食得飽之餘咧唔會浪費啊嘛。咁樣人均圍到50蚊就夠㗎啦。佢呢度菜式咧定價由28蚊到40蚊嘅咋，價格真係好平啊！出品咧唔會太差，對得住個價錢㗎。佢用嘅材料咧雖然就唔會話非常之好，但係出品個味道唔係太差，性價比都好高啊！而且氣氛好好啊，好有以前大排檔嘅感覺啊！如果中意呢種氣氛嘅話，記得一定要嚟試一試啊！好似以前嗰種 feel 啊，真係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朋友啊，點個 like 分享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。